雖然佢哋咧即係體重啊比較輕身，係不過好有信心，係啦，有信心亦都好均勻。好，跟住係7號。哇！你幾有信心行起上嚟。Eka成日話，雖然我係瘦瘦地，但係我身材好好㗎。嗱，兩個都係80幾磅啦。係，我哋唔好鬥身高身重嗰啲啦。係啦，就鬥下你哋口才同埋內涵啦。阿 Grace，你覺得你好過7號幾多咧？係咩嘢好過佢咧？咁我其實了解 Eka 咧，我就知道佢個人咧好 cool 嘅。咁我咧就好中意笑，所以其實我哋兩個好夾。佢最中意講笑話，但係唔笑。咁我咧就中意笑住嗰啲笑話嚟，所以其實我哋兩個係好夾嘅。一粒一突。哦，即係唔係要問你好夾喎，你好過佢喎。明讚實踩。係啊，即係我個人係好有笑容啦，好 friendly。咁佢個人咧就比較 cool 嘅。哦，即係話咧 Eka，你覺得你好過佢咩啊？ I love you, Grace。咁我就唔講我嘅性格啦，或者我講下我嘅 background 啦。其實我係喺香港一個土生土長嘅女仔，咁我可能比 Grace 會清楚香港嘅文化啦，同埋香港度過嘅每一個難關嘅時候，我都喺香港，所以我認為我會好清楚香港有啲咩核心價值。哇！佢即係話你有難關除咗加拿大識攞 background 喎，真係。咦？兜個圈嚟射支箭追喎。2013香港小姐競選最上鏡小姐嘅5強分別係，哇！呢個係票王啊！17號陳凱琳 Grace， 跟住落嚟呢一位咧，唔知係咪因為曾經都做過藝人，又出過唱片，有啲明星相嘅關係，16號徐少培。跟住呢位咧，份人真係太直啦。15號蔡思貝，跟住呢一位，咦，叻過膽拖㗎噃。9號劉溫馨，跟住就係獎門人成日都提住佢嘅20號陳偉琪。好，恭喜晒呢5強先啊！究竟17位嘅型男評判點解會揀出呢5強嘅佳麗最上鏡嘅咧？好，交俾你 Amigo。好啦，我見到阿 Fred 鄭俊弘喺度嗱，你啊星夢傳奇啊唱爆廠啦，不如用唱歌嘅方法講出你自己睇好邊個佳麗。Well, there's number 17, yeah。17號係嘛啊？有啲心水啊！阿展鵬，我見你今日咧做足準備喎，連副老花眼鏡都戴埋嚟喎。你覺得邊位佳麗係你心水咧？17號啦，都係17號係嘛？好啦，咁我哋咧究竟咁多位係咪都係一致呢個時候交俾祖藍先？第2輪嘅5強佳麗點樣揾一個最上鏡小姐出嚟咧？身邊咧就有好叻揀靚女嘅叻哥啦，同埋獎門人啦。佢哋先會揾2位佳麗出嚟，然之後咧即場揾17位嘅評判投票，邊位多票數嘅就留低，少票數嘅就 out。跟住如此類推咧，一路就會有人補上，最終能夠留低嗰一位就係今晚嘅最上鏡小姐啦。好啦，跟住有請17號。好啦，15對17啦。嗱，你俾小心啲俾啊嚇！呢兩個好緊要㗎。陳凱琳第2係等於輸啊，你知唔知啊？好，不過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先請最上鏡小姐嘅頒獎嘉賓，有請上屆嘅最上鏡小姐得主岑杏賢 Jennifer 仍然保持住咁靚上鏡嘅外形同埋笑容嘅。頭先咧樓下一班咧，我哋嘅最上鏡小姐嘅評審咧，非常之雀躍去揀女朋友咁啊，幾開心。係啊，而家真係要商量好啊。問佢哋知啊，因為你哋兩個點啊？呢啲咪叫做過手癮咯。你哋兩個點啊？我冇辦法，一克勤唔喺度，我實係揀15㗎。啊，獎門人咧？嚇，你揀15啊？嚇，你揀15，咁我咪揀17咯。咁雞本嚟相同啦。好啊，交俾你哋17位啦，即刻開始投票。好，睇下呢次邊個先落係咪會叮當碼頭咧？誒，高君賢袁偉豪最快喎，暫時得話。兩個揀17先啦。兩個啫，其他好難。哇！咦？6阿君滿咁慢嘅今次，8比6。咦？仲有一個啫喎。最後一位仲爭1票。張好啦，真係叮當碼頭啦！哎呀，好7比8。我哋一齊睇下。唔係7比10。7比10，結果係點樣樣咧？好，睇下屏幕。1票、2票、3票、4票、5票。
6票。 17號、15號、 7票幾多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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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7、15，好微嘅10票比7票，即係話最上鏡小姐嘅得主就係17號 Grace 海琳 Grace， 恭喜曬，有請岑杏賢為我哋頒獎。陳海琳咧今年係22歲，佢嘅志向咧係成為一位電視節目主持同埋成功嘅藝人。佢而家係一位大學嘅畢業生，佢嘅體重咧係得87.2磅，而係我哋嘅準決賽票後有6萬幾票咁多㗎。好嘢，好嘢，好嘢，都幾有眾望所歸嘅感覺啊！最上鏡小姐都頒埋咯，剩翻乜嘢啊？哦，仲有冠亞季軍啊冠亞季嘛。啦。OK，轉頭翻嚟頒冠亞季軍嘅獎項。第15、17，邊個係冠，邊個係亞咧？而家首先請出頒獎嘉賓先啦。好，先請出我哋嘅2012年度香港小姐亞軍黃心穎小姐。哇，好緊張啊！點啊？邊個15㗎？邊個我話俾17㗎？大家聽啊，15、17咧，其實喺我哋幾個評判裏邊咧，我哋大家星級選民裏邊都覺得今晚係一定係佢兩個㗎啦。係表現好出色啊！係啦，咁咧喺觀眾嚟講咧，我哋成日覺得喺觀眾就喺屏幕睇咧，應該係17。點解咧？因為咧佢係上鏡，即係就唔覺佢身形瘦。但係我哋喺現場睇咧，就覺得17就瘦咗少少。全個身材嚟講咧，應該係15係平均啲喎。所以我哋咧就揀15。啊，表現方面咧，係表現啊，大家都好啦。到我哋講㗎啦，已經喺你手上啦。好啦，咁啊，所以而家馬上要宣佈啦嚇！香港小姐競選2017年決賽冠軍得獎者係，真係佢，好多人支持。係再次攞獎嘅17號 Grace。換言之，陳海琳，換言之，亞軍就係15號蔡思貝。 Miss Hong Kong 2013 first runner-up is Cicely and the winner is Grace。有請冠軍嘅頒獎嘉賓啦！2012年度香港小姐冠軍張明雅小姐頒發冠軍嘅獎項。陳海琳 Grace 芳齡22歲，佢係一個大學畢業生，志願係成為一位電視節目主持人同埋成功嘅藝人。今次佢嘅票數比佢準決賽嘅票數更加上一層樓，證明佢係實至名歸。恭喜你！佢喺大會嘅評分裏邊咧係得到29.45%，而喺觀眾投票裏邊咧係得到2/3嘅票數，即係話好犀利，比亞軍足足拋離咗6萬票，係有171478票。哇！再一次恭喜 Grace 陳海琳。即係好快咧，我哋有個同事啦嚇。呢個時候有請張明雅小姐為我哋今年新鮮出爐嘅香港小姐冠軍戴上后冠。再次恭喜晒17號陳海琳 Grace。喺呢度多謝晒所有投票嘅觀眾啦，亦都多謝晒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啊！再一次恭喜 Grace。屋企咧就係據聞住九龍塘豪宅嘅喎，但係佢嘅體重我得87磅，證明有錢唔代表食得好啊！係，大家評判好，觀眾你哋好，司儀你好。係 Grace 你好啊！咁啊票後咧，即係話香港人咧投票投得最多咧，就係投俾你嘅。咁你覺得香港人究竟係淨係齋睇樣啊，定還是係比較忽略身材咧？我覺得應該係睇我個性格。咁我覺得我幾次出咗嚟做 interview 嘅時候，可能人哋喺電視睇到我都中意我講嘅説話啦，同埋覺得我個人好真。咁希望今晚大家都會繼續留意同埋支持我嘅。多謝。相信大家都會嘅。好，最後一組啦，就係有17號嘅 Grace 同埋20號嘅 Vicky。咁咧，我哋有一張入境表格咧，就喺你嘅袋度嘅，麻煩你攞出嚟先。就咁嘅，喺你哋填你哋嘅國籍一欄裏邊咧，兩位都係填 Hong Kong and Canadian。咁究竟你哋係香港人定係加拿大人呢？咁我自己喺香港度出世嘅，5歲嘅時候咧就去咗加拿大度讀書，但我一直咧其實好想翻嚟香港，因為我好中意呢邊嘅環境啦。咁所以我就翻嚟，今次又可以用呢個機會嚟選香港小姐，所以我非常之開心。呢件事係一個真實個案啦，發生喺志偉哥身上嘅，不如再哥問一問佢啦。好啦，咁你身為 Canadian，我想問你，你知唔知加拿大嘅首都喺邊度啊？我知道係 Ottawa。係啦，咁啊個總理叫咩名啊？我哋嘅總理叫做 Stephen Harper。哇，好犀利！我哋嘅總理添喎。係咯，即係加拿大人啦。係啦。Vicky 咧？大獎我小姐喎。我都係加拿大人，但係我係香港出世，同 Grace 一樣嘅。咁喺加拿大選加拿大小姐，咪點解想翻嚟香港咧？但係我好欣賞香港人嗰份拼搏精神，所以我畢業之後我都翻咗嚟香港。
我好希望有機會可以代表到香港人。咁你覺得加拿大同香港人有咩特別相似啊？我覺得香港人同加拿大人都係會好識生活咧，好個節奏比較快。生活好嗰啲咧就喺加拿大住，捱嗰啲就喺香港係咪？你想講？唔係，我覺得其實大家嘅生活方式有啲唔同嘅，但係大家嘅 belief 都係差唔多嘅。好啦，個表達方式好明顯有啲唔同啦，唔該曬兩位 ，thank you。阿 Grace 喺邊度住啊？即係你屋企係邊度啊？我屋企係住九龍塘嘅。九龍塘啊，有冇司機同工人啊？係冇嘅，咁我嫲嫲喺嗰度住，咁都有個工人去照顧佢。哦，OK，幾大啊間屋企？大概幾多尺？其實我唔清楚個尺寸，咁就係嫲嫲嘅屋企咯。OK， 5000零尺啦，我哋知道啊。咁就冇。咁你話你係中產家庭喎，咁都中產家庭？係啊，其實我哋屋企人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富貴嘅，但係我覺得心中有富啦，即係我係自己好開心咯，住得即係住5000幾尺九龍塘都係中產，所以咧我哋擁有中國嘅財產，我哋財爺都係㗎，唔係即係我哋唔夠啲富豪有錢，我哋又唔係住劏房，中間係當中產啊。好啦，問下 Vicky 先啦，Vicky 頭先係70幾嘅，一話就嚟運到佢啦94啦，跳到，哇幾驚啊！哇，你睇呢張相係咪你擺上去㗎？後邊嗰張。後邊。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因為嗰日咧係 press conference，咁都係一個健康嘅形象，因為我嗰日係着住運動嘅衫嘅。哦，運動衫嚟嘅。阿 Grace 都由60幾跳咗上80幾啊，所以佢都唔信自己係中產啊！哇，幾犀利啊！唔係咯，唔信自己係中產。睇下自己張相都心跳啊！你真係好幾勁嘅。好，我哋係咁，我哋多謝晒，唔係多謝晒。喂，夠鐘去下邊個睇睇廣告先，因為翻嚟咧。喂，有特別嘅定妝啊！係啦，OK。